歡迎收聽講聲你知。上集我哋請咗2位有 SEN 子女嘅家長分享咗佢哋嘅經歷。可能你都試過想安慰人哋又唔知點講，又驚講錯説話。今集我哋邀請返照顧者本人出嚟同大家講下，當佢哋覺得好攰、好繃緊嘅時候，原來一句簡單嘅説話都可以俾到佢哋好多力量。Hello Wendy 同埋劉太，想問下2位啦，有冇一句説話或者某啲人嘅舉動令到你哋特別感動嘅呢？其實佢成長過程都好多天使嘅。咁記得嗰時幼稚園咧，有個真係好有心嘅老師。咁我湊個仔返學，咁其實佢有信心話得啦，你交俾我啦咁我就好放心嚇。即係當佢有信心去照顧我仔咧，咁我就好放心咯。即係你唔好樣樣都靠自己去以為自己教到咯。咁其實都有好多其他人有唔同嘅方法去教個仔咁呢個就令我覺得都幾放心啦。原來周圍都有人幫手嘅。我自己都係因為咧我個仔咧到大個嘅時候咧，咁咧佢哋讀中文係好渣噶嘛，咁我中文又要閱讀理解啊，最難就係作文啊。咁咧有一次咧，我就同我教會入邊咧一個姊妹講啦呢件事啦，揾人教佢中文咧真係好難啊。佢話咁啊，冇人教我教啦。咁佢本身係一個都係一個老師嚟嘅，咁佢好好啊，雖然佢唔係真係教中文主課。不過咧，佢話唔緊要啊，我教啊，咁啊，跟住就真係肯幫我教我個仔，所以我就覺得好好就係佢肯咁樣去教個仔，令到我覺得咧，即係我仔都好似都得喎，可以教得到喎，可以有希望喎，咁樣樣。咁想問下2位啦，其實有冇試過，如果啲人想講一啲安慰説話俾你哋，譬如睇開啲啊，咁其實呢啲説話又幫唔幫到你哋咧？聽過有人咧咁樣同我講嘅，佢就話：其實咧你個仔係慢啲啫，發展得慢啲，你係咪覺得接受唔到啊？不過其實佢唔係傻嘅咪得咯。咁我覺得呢句説話好似令到我有少少覺得佢好似係安慰緊我，但係好似唔係咁樣樣咯。即係最近我去北上旅遊啊，參加旅遊團。咁咧有個好熱情嘅團友。佢好快見到個仔係有啲嘢咁咧就好主動咁走嚟同我老公話你好叻啊，咁啊又好難得啊咁然後又好熱情咁臨走咧又走嚟捉住我手話你加油啊咁但係有時啲好熱情嘅加油咧，我就覺得又唔係好舒服。即係其實我只係希望大家當一個普通人咁對我哋個仔咯，就唔好話佢係一個好特殊、即係好奇怪嘅人咁樣去睇咯。即係我希望佢係接納你係社會上嘅一個普通嘅人啫。咁其實喺照顧嘅路上啦，你哋聽過邊啲嘅説話係俾到力量你哋嘅咧？我就試過喺中學，我個仔讀中學嘅時候啦，咁咧其實即係為咗佢可以去考呢啲公開試啦，咁其實都要有啲嘅安排啊，同學校有啲嘅接觸嘅時候咧，即係好希望學校都俾一啲支援啦，同埋可以俾啲調適佢啦。咁其實嗰段時間裏邊咧，就曾經咧就遇到一個嘅副校長。咁咧，其實佢學校裏邊咧就不嬲都冇話有呢啲嘅SEN 嘅學生嘅。咁但係佢喺嗰一次裏邊嚟講咧，佢話其實我哋冇做開呢啲嘅學生嘅。不過咧，我就覺得你個媽咪呢位媽咪咧，你都做得好好，係嘛？你咧起碼肯咧帶個仔去見醫生，即係等啲專業人士幫下你。咁你睇下即係。我其實咧學校裏邊咧都有啲學生咧好多情緒嘅問題嘅，但係咧佢哋屋企人咧都冇乜點理佢啊，或者佢哋都即係自己都有啲撇晒啊負面情緒，但係你都肯咁樣照顧你個仔啊，帶佢睇醫生，所以我覺得你已經做得好好噶啦。咁佢講完呢句之後咧，我就覺得個心裏邊咧即係嗰種嘅難過同埋嗰種委屈咧，就覺得好啊，真係。好放鬆咧，就覺得鬆一口氣啊！終於有人即係覺得我係有為呢件事盡力去做咯，同埋覺得佢都肯定我哋嘅努力咯。作為照顧者啦，你哋覺得最重要嘅支持方式係點樣㗎？譬如除咗講之外咧，行動嗰方面又可以點樣支持你哋咧？咁其實係同路人個支持我覺得都
即係幾重要咯。咁因為我哋嘅資源就唔係淨係喺協康噶嘛，我哋資源可能有好多 NGO 啊，好多社企啊，即係嗰啲資源噶嘛。咁即係大家互通消息，就發覺原來即係社會上都有好多資源，我哋係可以去揾到幫手嘅，又唔係話即係掘頭路。但係即係最緊要係你要開咯，即係要聽多啲人哋點樣去面對佢嘅困難啊，有啲咩好嘢啊，即係大家互通消息。呢個我覺得係好緊要。我哋咧就喺一個學校入邊嗰度咧係有一個教會嘅聚會嘅。咁有一次咧就有一個男孩子咧就我諗個男仔咧其實都係10幾歲嘅。咁我個仔咧當時嚟講其實都係廿幾歲噶啦。咁但係佢就好呢個細路仔，佢好有心咁咯。佢好想有人同佢一齊打波，咁佢又唔會嫌我個仔，仲教佢好溫柔咁樣教佢。所以我覺得即係如果旁邊嘅人咧，其實做呢啲嘢咧，我覺得係好能夠令到我哋覺得被接納同埋鼓勵我哋咯。今集唔該晒兩位，下星期繼續講生理師，拜拜。